我哋今日咧就會由 hip hinge 開始去講，咁咧等大家可以進到去下一啲更高階嘅練習嘅。咁 hip hinge 啦，其實有兩個重點，第一咧就係後肌係要被練習到啦，第二就係咧要 get 到啦髖屈同埋髖伸，髖屈同埋髖伸呢一個概念嘅。好咯，好簡單，其實你會喺屋企揾一埲牆，咁咧你靠住佢。然後咧向前踏前咧2/3步咗緊啦，亦都唔需要太前嘅。好啦，手叉腰，然後咧上肢軀幹向前，好似咧鞠躬咁樣挨前，然後咧髖部就撞向埲牆。我慢慢做一次咯，個身挨前 pat pat 撞向埲牆。好，慢慢上返嚟，個身挨前。髖部撞向埲牆。嗱，喺呢個等長階段咧，大家可以 hold 一 hold， 你後肌咧已經感覺到有拉扯噶啦。咁跟住然後就慢慢上翻嚟。好啦，呢個動作咧最容易錯嘅咧就係做咗屈膝，唔係屈髖。咁咧要個髖部撞到埲牆嘅話咧，你可以其實用屈膝咧都可以做到嘅，就好似咁樣。其實你都可以撞到埲牆嘅。你落到去嘅時候咧，你感覺其實喺嗰四頭肌嗰度，而唔係咧喺個後肌嗰度拉扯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粗俗啲講啊，咁樣教呢啲同學咧，就係話你第三隻眼好似呢條橡筋帶咁樣，第三隻眼咧做 hip hinge 嘅時候，一定要係咧第三隻眼係向後走，而唔係向下走。記住咯，個身挨前做屈髖。pat pat 撞向埲牆，然後咧上返嚟做髖伸、髖屈、髖伸。好啦，做熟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咧再加啲重量嘅，兩個啞鈴拎住啦，咁然後就髖屈、髖伸、髖屈、髖伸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喺做 hip hinge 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好多同學咧會習慣屈膝而唔係屈髖啦。咁因為咧屈髖對佢哋嚟講咧實在太陌生啦，於是乎咧我哋會俾一啲小道具佢哋用啦。咁咧就係將自己嘅大概膝頭哥嘅位置就貼住呢一張餐凳，然後咧就做屈髖，然後伸髖，屈髖，然後伸髖。咁呢個時候佢嘅膝頭哥咧已經唔可以做主導噶啦，因為如果佢做屈膝嘅一屈膝咧，佢就已經離開咗張餐凳啦。咁所以咧佢一定要貼住，然後先做屈髖同埋伸髖。咁好啦，到佢哋熟習咗咩嘢叫做屈髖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俾佢咧離開張餐凳，然後咧就做三關節屈曲。三關節屈曲就會係一切咧都係由髖主導嘅。咁學識咗屈髖之後咧，先至可以進到下一個階段嘅練習嘅。